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BS。今日咧年初三啊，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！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行得走得，食得瞓得，最緊要日日都咁靚，開開心心。而家咧就係朝頭早10點搭 E 啊，咁我揸緊機咧就係我老 best 啦。咁咧我就舊年咧2025年咧係好想行呢條路線嘅，但係行咗一半咧就唔夠時間啦，咁啊所以折返啦。咁今日好開心啊，約咗4個大美人咧同我行呢一個屯門龍鼓灘村啦，咁大家估唔估到我去邊啊？係啊，我哋咧又係去個月牙谷啊，咁啊希望今日會拍啲靚啲嘅相啦，咁就新一年咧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，咁就我都係最想噶啦。咁其實青春常駐咧就青春常駐唔到噶啦，只係減慢咗緩慢咗呢一個衰老嘅啫。咁但係身體健康就最緊要嘅，所以今日咧介紹大家一隻全天然嘅水質素，就係貨你心血管啦。咁如果你真係有啲唔舒服啦，翳咁樣啦，記住睇我呢條片。咁我哋睇完呢條廣告片，我哋先去行山。唔知大家個心臟好唔好呢？唔好以為你有運動就等於健康㗎，唔係㗎。好似我咁，以前做 crew 嗰陣時咧，成日要拎重嘢，我心成日都痛，我成日都認住我自己心臟病㗎。因為我自己食無定時啦，又成日食啲垃圾嘢啦，嗰陣時咧成日都飲酒啦。咁但係一痛揦住嘅時候，我就好驚我自己嘅心臟病，所以每年我都會有做心電圖。咁終於都知道啊，我唔係個心有事。咁但係如果平時我有食 supplement 嘅話，我就唔會擔心咁多啦。嗰陣時有個朋友30幾歲男仔嚟嘅，又煙又酒又食得好。所以醫生話佢3條血管裏邊已經 block 咗2條㗎啦，你一定要通波仔㗎啦。唔係啊嘛，30幾歲喎，通波仔？但係我都唔知道有咩可以幫到佢。好在有朋友介紹佢食 supplement， 點知佢真係好返啊！就係因為咁，所以我就好注重健康。原來血管塞唔係淨係老人家會有咁㗎，後生都會有問題㗎。壓力啦、少飲水啦、飲食習慣啦，樣樣都會影響身體，導致到血管垃圾。所以及時醫治先至係最好。有冇發覺平時食得咁清淡，大多數都係自己煮㗎啦？3高指數仍然係唔理想呢？原因係專業營養師話控制飲食只能夠有效減少2成血管垃圾，而有8成血管垃圾咧都由身體自然產生出嚟，無法避免㗎。如果後生嘅時候積聚咗，當年紀開始大，血管彈性降低，代謝速度慢，就會造成3高或者血流不暢問題，令到容易氣促、頭暈頭痛、手腳麻痹。係。呢一隻 Ichiki 日本天然嘅水質素，選用日本伊澤天然水質素，有效專門針對心腦血管不暢同埋後遺問題。點解呢款 Ichiki 天然水質素咁有效呢？秘訣係有5大賣點。水質素主要成分為多肽，具有高效且特異性嘅抗凝血作用，能夠直接抑制凝血酶嘅功能，阻止血液凝固。不過要留意翻，唔係每種水質都吸血，有啲只係食浮游生物，通血效果冇被證實過，所以相信翻醫書有記載嘅品種會好啲。好似日本 Ichiki 就啱晒啦，作為保健用途，而家我每日都會食2粒，保持身體健康，可以繼續去介紹食嘢，所以特別適合3高、術後同埋老後遺人士都啱食㗎。輔助療程加快改善身體健康啊！咁當然啦，佢係一種保健產品嚟嘅。如果真係遇到醫療嘅問題咧，記住去睇醫生啊！我仲配備埋呢隻 NMN， 簡直係可以延緩衰老啊！青春唔會常駐㗎，只係會延緩衰老㗎咋。所以做人最緊要開心，身體健康最緊要，係咪啊？而家萬寧做緊限時優惠，可以點擊資訊欄，仲有日本伊澤水質素同埋 NMN 36000，合共減400萬寧現金券㗎。呢度係香港，冇錯，今日帶大家穿越青山福地，揾呢個隱世嘅異域星球月牙谷。不過溫馨提示，呢條路線屬於高難度，新手絕對唔適宜獨自前往㗎。同埋呢條路碎沙碎石極跣，一定要着對咬地嘅行山鞋，最好戴埋手套，着埋長褲。我啲朋友跑慣山，我哋就唔怕損手爛腳嘅，所以你哋千祈唔好學啊！而且青山福地啲路全部都係風化沖蝕出嚟，支路極多，所以大家記住 download 離線地圖先好出發啊！雖然過程艱辛，但係呢份香港難得嘅景色，真係對我哋行山者嘅最好回饋啊！呢條路線7.4K， 但我哋行咗6個半鐘，有3個鐘都係打卡㗎。我哋嗰日喺山上咧數唔到10個山友，但係我知道咧當日喺獅子山咧係超多人嘅，所以呢一條路線咧一定係一條冷門嘅路線。沿路嘅景色真係好靚，如果你中意打卡嘅話，不妨去挑戰下。我哋今集龍鼓灘起步，終點係良景村，所以落山之後我哋都仲有時間可以去食個下午茶。呢條路線冇遮冇擋，報晒指數，爆晒燈㗎。如果大家想去睇下個涌溝嘅，快啲約朋友，盡快出發啦！巴士總站一入村就係起點啦。如果中意行山、跑山甚至跑步嘅你，望到呢幾個女仔背脊，你哋都應該會認得啦，係嘛？1400本身就係啊，
琴日講咩啊？你記得啦係嘛？因為阿 June 嗰日話佢啊，哇你好勁啊！你影到148咁樣。係啊。哇係咯，好驚啊！喂，你係咪收片啊？又要係咪收片？你又收片？真係㗎！啲人應該係用呢條樹根，應該係嗰紮草咯。係啊，應該係用呢條。好啊，睇下你白色鞋點先。深唔深啊？深啊，去到腳眼啊。係咪啊？去到腳眼啊？嚇？抌一條喺側邊。等一條喺出邊。點抌啊？已經驚啦，唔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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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唔驚。呢條已經係嚟㗎。哦呢條都係嚟㗎。而家呢度係啊好多唔驚。嗰個木都唔驚嘅。哦，做咩聲啊？長漂嚟㗎呢個。中意要過水氹。我哋行完呢段路呢，就會真真正正跣住上山㗎啦。呢個時候，麻煩大家記住訂閱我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哋所有人嘅 IG，因為我哋係好需要你哋嘅支持㗎。我呢幾個朋友呢，其實本身就有正職嘅，平時同我一樣呢，都有做 KOL。我哋就係因為工作而識啦。其實喺呢一行呢，要揾真正嘅朋友呢，真係唔容易㗎。好多人呢，都係表面 friend 底啦，成日爭位影相、爭曝光機會，乜嘢都爭一餐。但可能係緣分啦，又或者係因為我哋有共同嘅興趣，就係行山啦。結果就因為呢一個嗜好，將我哋拉埋一齊啦。到而家都仲有人話：你哋着成咁行山，咁樣上山，唔通想揾老細咩？我真係想講，行山唔係用隻腳嚟行嘅咩？上山揾老細，係咪真係揾到㗎？要揾老細，我以前做空姐喺頭等艙揾咗啦。不過我哋都冇理啲人㗎，因為我哋相信 YOLO，You only live once。最緊要做自己中意嘅嘢，開心就得啦。都行到。佢行到啊？都未去到高 level。係咯。佢有。呢啲位嚟㗎，石嗰啲位咯。係啊，唔係呢啲係啊。我哋應該係由上上落落嘅。一望下咯，我都有啲印象。好熱啊！有冇印象？我有少少印象。我記得唔係乾晒嘅。好辛苦喎呢條路線。接落嚟呢，唔好意思啊，都係我哋嘅尖叫聲同埋我哋嘅笑聲，因為沿路落去個青松紅確呢段路呢，真係好跣，而呢一個山呢，暫時都係得我哋幾隻馬騮仔嘅啫，所以我哋比較放肆啲。開始有怨言啦！我有試下右邊。呢個真係有啲難度，上去。係咩？喂，呢個有啲衰喎。右邊好跣啊！好似行中間好啲。係咯，我哋行呢度咯。唉，跣完又上，跣完又上。OK。成隻鞋都係晒。真係啊！係啊，你冇啊？我兩粒咯。哇！呢個隻鞋隻襪好白啊，黑晒啦已經。白色。哇！呢個窿好 Q 喎。係啊。係啊。又係呢個窿啊！耶！矮小矮人。耶！仲有冇？喺邊啊？緊啦！見到個長腿啦，好黑嗰個長腿。好黑嗰個，好衰啊！邊個咁樣話 Mandy？仲有片生菜。哇！又嚟！有咩影到添？頭先女神 June 踩咗落個窿嗰度，我影唔到佢，我影唔到佢啊！佢踩落去即刻上翻嚟喎，佢真係身手非常之敏捷啦，真係唔係個個可以啊！唉，費事俾你影到。我應該即刻就要開機啦，應該要掛住喺心口。咪就係。call 壓力要幾好啊？係啊，即刻抽翻。係即刻抽翻出嚟，係食過夜粥啊！佢真係犀利啊！哇，小心！原來冇乜路。哇，咁樣捐㗎要？點解啊？咩料啊？快啲影佢啊！經過一排。睇住眼鏡啊！哦好啊，睇住眼鏡啊！影啊！你哋講咩啊？我哋係穿山。唔知為咗乜嘢？喺前面啊，包石。係啊！見到咯。好啊好啊！係要經過呢個竹林。
知道。佢哋輕鬆啲嘅。細粒，你而家笑啦！細粒係好竹窿，仲有啲嘢送啲。真係㗎！哇！小心啊！你會揾到㗎啦，你要見到佢啊嘛。係我哋啊，再攝啦，我哋又。再攝啊，係咪？好啊，有幾多個窿啊？我哋夜晚冇嘢做啊嘛。哇！呢個跌咗落個窿度喎，一。阿 Rio 你小心線喎。我做緊咩啊？係啊，每一下都有晒。掂啊掂啊！扶住就唔會跣啦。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好驚！B B 你唔好落嚟先！哎呀！哎呀！睇下呢兩隻嘢，佢哋會唔會成埋一齊咧？我都唔知點解你哋行得咁辛苦做乜？點解要咁做？你嗰邊停啲啊！我哋揀路落啦。真係見得但係即刻好凝重啊！個樣。係啊，因為個個唔想認仆街啩。咦，要瞄咗呢個。冇瞄到嘅收音㗎。哦。我哋好勁㗎啦，已經。哇！你唔好掂我啊，Jun。點解啊？你石都咁爛啦，有咩膊頭都整甩㗎。咁爛咗又石啦，咁爛咗就吹咗一下。其實攝拉最開心，好簡單嘅啫。拍嗰啲片全部冇嗰對小腿。哦，冇一對小腿。啲小腿全部攝晒落去。好驚啊！
衝落去啊！呢度衝落去，呢度你。呢度係射落去。係咯，好多人驚喎！而家喺度衝落去。轉換唔到，轉換唔到。哦，水啫，水嚟嘅，佢有層油喺面啫。唔係啊，但係好核突啊！係啊，係啊，我驚佢我踩落去射翻落嚟。可能好啲。好啊。好啲啲。你哋有冇啲好短筒㗎？咩短筒啊？即係對鞋好短身㗎。哇！咦？插爆咗喎！係啊，有去咯。隻腳啊！係啊。你喺呢度跳過去啊？試下呢邊哇！啊！好深㗎都。或者你踩完你上咗去拖我哋啊！你上去。你有個人喺對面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其實都跳到嘅。呢度飛唔到過。我跳唔到喎。係咩？呢度跳到嘅。跳到咩？好，你小心過去先。你小心過。係啊，你小心過去。影低我影緊啊！我影緊啊！我影緊啊！係啊！我冇影啊！影得。因為一影佢仆街入去，冇影佢。哇！有料！未溫機啊！我 roll 咗！翻過去。好啊，過去啦，咁揾人逐個過去啦。 Vincy 要試，定係我？定係我過去？嗰度線喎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嗰度 OK，嗰度 OK。俾少少位佢，使唔使俾啲位佢啊？係啊，呢度有難度。哇，深㗎喎！吉住佢，我哋踩住佢得唔得？唔得，踩唔到，唔得。成支落晒去啊！哦，好深喎！應該又冇事嘅。我哋係咪止步啦？嚟呢度，跟住我哋止步啦，係嘛？我哋冇第二個等另一條路。陣間有個人過咗去咧，可以拉翻我過去就得啦。嗯，拉翻你過去啊？係啊，要扯住佢。因為我就可以。得。OK。因為我咁樣就過。好，我哋逐個。呢度呢棵嘢應該可以拉嘅。係。好，跟住好，可以借佢力咯。可以啊，可以。跟住可以幫佢拍借我個人嘅力咯。最緊要拍到。撳我啦。係。係可以撳我嘅。撳住佢個頭。係。跳過去。跳過，但係你都要借我嘅力。小心啊！哇，OK。唔係，但係佢見佢好似牙。有啲難度啊。係有啲難度啊呢。度斜嘅，因為好。哦。同埋有街嘅。冇拗柴。左手邊係咪唔得啊？一定。嚇？左手邊嗰個位一定唔得。嗰邊長啲啊，再。哦。哇，好驚。突然間又驚咗係咪啊？係啊，突然間驚咗，最多插，但係好深啊。係啊。哇！呢個位真係會扭一扭㗎。哦。係啊。撲街啊！所以我我哋。勸你隻腳係咁樣落咯，一係就點樣啊？唔好咁樣斜。佢有扭到，但係到我跳，我隻腳都係屈屈係咪啊？但係有冇拗柴？冇。有冇 Vincy 你要唔要過？咁但係如果真係會易拗柴啲，可能。好啊，小心啲。得啊，可以啊。哇！但係點樣跳啊？真係飛過去咯。真係飛過去啊？係啊。哇！唔得，我好傷啊。抱住佢，係啊。拖接住。啊係。你踩。你踩我咯。我踩呢啲冇得。冇嘢踩㗎啦。好啦，大家睇到呢度，估下湖 B 過唔過到去，定係湖 B 喺呢度止步？因為條片太長啦，所以留待下個禮拜同大家揭曉。記住睇埋月牙谷嘅下集，我哋下個禮拜見啦！應承你哋冇錯，係下個禮拜同一個時間。呢個時候記住訂閱 Ruby S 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晒我哋所有人嘅 IG。記住撳埋個鐘仔啊，唔係你就 miss 咗我嘅片㗎啦！